Hello，大家好，我係 Lilian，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我哋嚟到青森啦，見唔見到後面白雪茫茫一片呢？青森縣位於日本本州最北端，三面環海，盛產蘋果同埋海鮮。呢度四季分明，冬季降雪量大，春季就櫻花如畫，有豐富嘅自然景觀。我哋今次咧係嚟青森一日遊嘅，我哋由仙台搭咗2個鐘嘅新幹線就嚟到啦，跟住就轉咗一程車咧，由新青森站嚟到呢一度青森站嘅。哇！架車出面都結晒冰啊，好似喺個冰箱度拎出嚟咁樣啊！出邊越落越大雪，所以我哋入咗嚟車站。呢度有松本清同埋呢一間賣手信嘅地方，好多得意嘢賣㗎。呢度喺青森就有賣各種各樣嘅蘋果嘅 product。咁呢一隻茶咧，頭先聞過係幾香嘅。最受歡迎嗰2隻咧已經賣晒啦，純 apple tea 啦，同埋 rose 嘅 Hochi 茶。我哋諗住買呢個青蘋果煎茶，呢啲筷子托好得意嘅，你睇下呢一塊三文魚扒，哇！貓奴門呢一個係咪好可愛啊？一個碟仔，呢啲書套又係好靚，好想要咯。柴犬主題嘅880 yen 一個。青森嘅 Starbucks 咧係出咗隻杯啦，係好似清酒杯咁樣，不過大隻啲，好靚喎！仲有2隻色啊，係真係青森限定嘅，佢個價錢咧就係4350 yen。哇！而家真係大雪到咁嘅狀態啊！見唔見到啊？我哋而家要行1分鐘去食嘢。我哋就嚟呢一間度食鮮杯，佢就係10點半開門嘅。開咗未咧？其實而家10點半開咗啦，有人。哦，係喎，有人。佢啲餐係咁樣嘅，我哋入去啦。佢就有呢啲海鮮檔啊，亦都係有飯鴨杯檔。咁我哋嚟到呢度，梗係食飯鴨杯啦。呢間餐廳咧係非常之受歡迎，佢10點半開門啦，而家已經係坐滿咗70%。今日係禮拜日嘅朝頭早咯，所以如果唔係一開門就嚟呢，就可能要排隊啊！哇，而家出邊咁大風雪，雖然有蓋咯，但係都應該幾惹氣。我嗌嗰個燒扇貝嚟咗啦，佢係用牛油嚟燒噶，3隻都好肥美咁樣喎。呢度都只係1800 yen 啫。係幾爽口嘅，佢嗰啲飯鴨杯，同埋咧都幾厚身咯。佢咧就嗌咗呢一個係味噌嘅燒飯鴨杯啦，呢個真係青森獨有啊，青森特色，所以嚟咧一定要試咯，好似煎蛋咁樣。好味喎，呢個濃郁嘅味噌湯啦，嗰粒飯鴨杯咧仍然係有鮮味喎，佢係厚切嘅飯鴨杯啦，一定要試啊！嚟到青森嘅話，呢個味噌飯鴨杯咧係好好送飯啦，同埋佢仲撈咗少少海膽，呢個推介係一出嚟咧已經係2大景點，就係睡魔博物館同埋隔離嘅 A Factory。哇！飄緊雪嘅睡魔博物館，跟住隔離。真係喺隔離啫，就係 A Factory 啦。顧名思義，睡魔博物館就係介紹青森睡魔祭嘅歷史同埋睡魔燈籠嘅製作技術。青森睡魔祭每年8月2號至7號舉行，被譽為東北3大祭之一，係起源於傳統7夕嘅棉柳習俗。喺農作最繁忙嘅時間嚟臨之前呢，為咗避免因為睡意而怠慢工作，啲人就想將懶散嘅睡魔送走。傳統上佢哋就會喺7夕將紙製嘅燈籠人形放入河裡面或者大海中漂流，逐漸咧就演變成為而家嘅巨型母象花燈為核心嘅熱鬧火祭啦。呢一個睡魔博物館入場費620 yen。呢度有得俾你自己畫一個睡魔嘅面具，但喺下面呢，佢係畫緊嘅。跟住上面就直接 project 咗出嚟啦。博
博物館裏面嘅睡魔堂展出咗4個喺過往嘅睡魔祭出現過嘅大型睡魔燈籠，而每日呢3個時間呢，仲會有睡魔祭典裏面嘅跳舞體驗添。呢一個造型咧係織田信長嚟嘅，呢個裝置咧係可以俾你摸下嗰個質感嘅。咁其實佢就係紙做噶，不過佢係厚身啲啊，好似有少少似嗰啲再造紙嗰啲感覺。所以如果夏天咧落雨嗰陣時，佢哋會攞個紗網咁樣包住佢。佢吉佢隻腳啊，痛唔痛啊？呢個咧係重做翻1950年代嘅睡魔。睇下佢咧又整嗰啲頭髮噶，一束束咁樣嘅。呢個係冬季限定噶。呢度有得賣北東北限定嘅可樂啊，寫住清心噶。我哋參觀完睡魔博物館啦，咁其實咧佢唔係好大嘅啫，其實睇嘅嘢咧係一層就睇晒噶啦。不過嗰啲睡魔嘅設計咧係真係好值得親眼嚟睇嘅。咁花嘅時間唔係好長，我諗半個鐘其實就已經睇晒所有嘢噶啦。不過因為佢係喺個車站隔離啦，所以你點都會嚟噶啦。去完睡魔博物館就過對面嘅 A Factory 啦，呢度咧就係賣好多清心蘋果嘅嘢。呢度好大一個大賣場咁啊，有成100種款式嘅蘋果啊！清心蘋果嘅產量佔咗全日本嘅60%，係日本第一大嘅蘋果產地。點解清心咁適合蘋果生長呢？係因為清心位於日本本島最北端，全年氣候涼爽，而且四季分明，晝夜溫差好大，有助蘋果累積糖分。而且岩木山噴出嘅火山灰有豐富嘅礦物質，提供咗肥沃嘅土壤。有清心蘋果嘅雪糕啊，400 yen。哇！呢個超級靚嘅，情人節可以送俾另一半啊！呢個係整到玫瑰花咁啊，好似我以前整嗰啲保鮮花咁樣咯。其實價錢都唔係好貴咯，2000 yen，即係100蚊港紙啫喎。收到過一定好開心。呢一個蘋果嘅蛋糕係真係將成個蘋果擺咗落個年輪蛋糕裡面。當然係有就咁一個蘋果咁樣賣啦。咁你可以根據翻去咩月份，邊一隻當造去揀。呢度咧可以有一個 tasting bar 咧，試下嗰啲蘋果酒啊，嗰個價錢就係咁樣咯，有分3個 layer。呢個蛋糕整到好似蘋果咁樣，佢嘅真身就係咁樣。嗱，裡面咧係食到一粒粒嘅蘋果肉咯，個甜度都 OK， 可以接受。幾好食喎呢個，380 yen。值得試下。啲雪咧鋪咗喺啲馬路度咧，你真係唔懷疑嗰度係一條車路咯，要有車行過先知。咁喺清心其中一個必去景點咧，就係嗰個美術館啊，清心縣立美術館，即係裡面就係有奈良美智嘅藝術品啦。咁我哋咧就啱啱去咗呢個按內所咧，喺清心站一出嚟有個遊客嘅按內所啦，咁就攞咗呢一張 timetable。咁佢啲車係唔密㗎，所以你一定要睇清楚個 timetable 去同埋翻嚟嘅時間啦，咁同埋就係一程咧係280 yen， 但係如果你有 Suica 嘅卡嘅話咧，其實係可以有一個 one day pass 係500 yen 嘅啫。其實你搭2程已經係抵翻噶啦。我哋而家搭 S51號巴士去美術館。It's the break of dawn, I'm not making sense. Talking to the wall, calling it a friend. I was in the clear, but lines got blurry again.It's not very warm when I'm alone in bed, so call me in the morning, sheets over your head. Night got pretty weird with both our cheeks turning red. Yeah, never think before I react. 如
果要用嗰個one day pass 啦，禮拜六日同埋 public holiday 先有嘅，咁就要落車前拍卡前咧，要 show 呢一句俾嗰個司機睇，咁佢就會轉成500 yen 啦。但係頭先好不幸地咧，我個電話可能好近嗰個 reader 咧，所以佢嘟咗我280 yen，再嘟埋呢個500 yen，即係我而家仲貴咗啊！大家真係唔好好似我咁唔小心啊！就係嚟呢一個縣立美術館。青森縣立美術館係為咗推廣青森鄉土文化而成立嘅，裏面展有奈良美智、東方志功等等青森當地代表藝術家嘅作品。博物館嘅建築外觀係由 LV 御用建築師青木純所設計嘅。呢度係收藏奈良美智作品最豐富嘅場館，有成超過170件嘅作品。鎮館之寶就係呢個高達8.5米嘅立體裝置藝術青森犬啦。冬天嚟嘅話呢，仲可以睇到雪中青森犬，更加有意境噶。我哋又翻嚟青森站，揾到呢間 Bake and Harry， 我買咗呢個蘋果批，佢其實有好多款噶，但係第一款係人氣 No.1 就係呢一個啦。好多 cream 喺裏面，都幾清，不過凍咯，係凍食噶咯。如果係啱啱好出爐，應該會好食啲，而家個皮就會腍咗啲咯。哇！呢度嘅雪藏嘢種類都好多啊！我第一次見無人有呢一隻杯裝雪糕咯，即係叫做空裝雪糕咯，呢隻都未見過喎。mochi 再加雪糕喺中間。我哋本身諗住嚟食呢間佐六啊，係鄉土料理啊，點不知呢，我哋都未夠5點嚟到，佢就已經話滿咗啦。我哋最後翻咗嚟車站呢一度，揾咗間食壽司嘅快快食，因為我哋仲有唔夠1個鐘就要上車啦。哇！呢度有白紙軍艦啊！我上一次食呢，我記得係好多年前喺壽司大嗰度食，築地啊排5個鐘。omakase其中一件呢係白紙嚟。哇！呢個 set 嘅造型幾特別喎！嗱，佢上面就擺咗湯啦，有卷物啦，同埋呢個應該係茶碗蒸嚟，跟住下面嗰層仲有嘢㗎，係啲壽司嚟嘅。呢個係絲魚三色喎。入到個青森站都可以吸印仔啊！今次成功啦，好清楚啊！呢一個。你睇下喺青森嘅 JR 列車個頭幾咁飽歷風霜。其實成個月台都有雪嘅，其實唔止月台，係路軌都係全部係雪。哇！呢一啲 vending machine 除咗有最傳統嘅粟米熱湯之外，仲有味噌蜆湯。呢個呢係青森嘅國民麵包品牌嘅仿包，係佢哋嘅童年回憶嚟嘅，大家可以試下，係咪咁好食？佢有少少似嗰啲美味棒嗰隻甜味。我哋頭先喺 A Factory 度買咗呢兩隻唔同味嘅蘋果汁，一隻係紅玉，紅玉咧應該係酸少少嘅，千雪咧就應該係好甜嘅。都唔係好酸，唔係話澀嘅酸咯，係開胃嗰隻酸味。我哋試埋呢個千雪嘅蘋果汁，咁佢係真係偏甜啲嘅，不過都係清甜嗰種。哇！我哋啱啱試咗呢一隻係青森買嘅黃林蘋果啊，嗰隻甜咧，我直頭食到好似芒果味嗰隻甜，係唔似蘋果味嘅喎，真係好特別喎呢個品種。今次嘅青森 vlog 就嚟到呢度啦，中意嘅話記得要 like、comment、share 同 subscribe。下集我哋繼續日本之旅，我哋下次再見，拜拜。